你就係一個月咧休息一日咯。好啊，誒、然之後咧就誒屋企咧就你淨係清潔屋企啦，就要煮飯咧煮俾你自己食得㗎啦。僱主唔食飯嘅啊。係啊，咁咧就僱主得先生太太兩個人，咁佢哋住一間房，你住一間房。咁咧就淨係洗衫清潔咁就唔使煮飯煮俾你自己食得㗎啦。好啊，咁你知唔知咩叫炸油炸鬼啊？煎炸粿，炸粿，炸油炸鬼，同埋要猜麵粉。係啊，哦，你 OK 冇問題係嘛？答問題，哦，好啦好啦。有冇問題要問我啊？好啊，有冇嘢要問我啊？Pertanyaan apa? Kamu punya pertanyaan apa? Tanya apa? 冇啊，好啦好啦，叫第二個啊，唔該。唔該晒，好，拜拜拜。拜。Gì có? Mày rớt tao ấy. Yang gitu, pinter itu